教會借用耶穌預言耶路撒冷將被攻陷前後後嘅情景咧，嚟到提醒我哋教友好好咁裝備自己嚟迎接世界末日嘅來臨。耶穌時代，耶穌降生後大概70年到啦，咁整個耶路撒冷最後就俾羅馬帝國攻陷咗，從此咧猶太人就冇咗國家，流散晒喺世界各地。所以耶穌剛才嗰番話，其實佢係講緊耶路撒冷。不過咧，教會借用呢一個事實去提醒我哋點樣迎接呢個世界終有一天會完結。我哋點樣準備自己咧？物質世界終會有完結一日，呢個大家都明白嘅。你件衫洗下咧就歪晒噶啦，佢對襪着下就會穿噶啦，係咪啊？任何物質嘅嘢都會有完結嘅一日，地球都係咁。就好似我哋人體裏邊新陳代謝嘅作用一樣，舊嘅細胞會死去，新嘅細胞會出現。今日耶穌所指出嘅呢啲末日前嘅徵兆咧，呢啲咁嘅預兆咧，其實對我哋現代人今日21世紀嘅我哋嚟講，其實有同樣嘅預警作用。大家可能唔係咁諗，不過希望大家能夠用另一個角度去睇下。其實末日咧，世界末日咧，應該唔會係天主個台上邊咧嗰個計時器，天主校咗個計時器，然後到幾時咧，個計時器一響咧，咁呢個世界咧就會突然間從呢個宇宙裏邊消失，似乎應該唔係咁。使世界走到末日嘅唔係天主，而係我哋人類。如果天主創造呢個宇宙有佢自己嘅規律，咁呢個自然規律就會自然出現，係咪啊？寒來暑往等等，但係因為我哋唔小心，我哋將呢個秩序搞亂咗，所以好可能係因為我哋提前咗呢個地球嘅終結。大家最近呢幾年都睇到啦，我哋11月到而家有好多朋友仲係着短袖衫，係咪啊？本來應該係冬天，好啦，話下個星期會有寒流，但呢啲都唔係正常。點解？係我哋搞出嚟。世界末日會有，不過唔係天主提前，而係我哋人類。讓我哋睇下耶穌剛才講嘅徵兆，好多騙子會出現。呢啲騙子，呢啲偽君子咧，喺社會上、喺經濟上、喺政治上嘅騙子到處都有。你每日打開新聞睇下，幾多嗰啲咁嘅所謂無論係搞經濟啊、政治上啊，或者一啲所謂咩決策啊，更加係政治上，有幾多人講過嘅嘢係唔算數？有幾多人講嘅係真話，但係我哋信，呢啲都係騙子嚟。有時甚至係好可惜咧，連喺宗教上，以至到家庭、學校裏邊，都會出現騙子。好好嘅教育，可能有好多嘅唔同嘅理論啦，唔同嘅做法，唔同嘅講法啦，其實都呃咗我哋。騙子、戰爭同叛亂，耶穌都有提過。喺世界末日之前會有呢啲咁嘅嘢。世界嘅歷史其實就係一部
不斷嘅戰爭嘅歷史。唔知點解人類係咁好戰，本來人類唔想係咁。大家諗諗，邊個中意打仗？冇人中意打仗，但係咁啱世界咁上下就要打場仗，為乜呢？點解要咁呢？民族要起嚟攻擊民族，國家要起嚟攻擊國家。我哋而家睇緊嘅真係咁嘅喎，民族同民族唔得一齊。民族狹隘嘅民族主義同埋霸權，令到我哋好多唔想打仗嘅人打仗，唔想仇恨嘅人，結果彼此仇恨，因為唔認識歷史，唔肯知道歷史，唔肯承認歷史，所以令到好多人世世代代帶住歧視啦、誤解啦，去彼此相待。本來好好地做人，大家都想做好好地做人，但係俾好多呢啲騙子、呢啲唔真實嘅報導，同埋嗰啲真相唔被揭發出嚟，而令到我哋唔能夠和睦相處。大到國家啦、民族啦，細到屋企人都可以係咁。我哋有大地震啦，有饑荒啦，有疫情啦，天上嘅空嘯啦。好幾年前應該好似南半球澳洲嗰邊有紅塵雨啦，係咪啊？同埋我哋嘅旱季啊，我哋嘅雨季成日都失常，失咗平衡。所以呢啲都係空嘯嚟，係講緊乜嘢？講緊我哋冇好好咁珍惜我哋呢個地球，我哋想佢快啲完結。然後耶穌就話：人們為咗我嘅名字，即係善良啦、正義啦、守足情啦、和平啦、愛人如己啦等等，而迫害你哋，甚至憎恨你哋。當世界講緊要競爭嘅時候，我哋講要分享。當世界好多人話俾我哋聽，越有就要越有嘅時候，貧富懸殊係正常嘅，因為我哋聰明，我哋努力，嗰啲窮嘅係抵佢哋。當我哋有啲人咁樣講嘢嘅時候，我哋認為應該係共享共富，大家都係同舟共濟。咁好多人呢，聽唔入眼，會批評你，會笑你，會話俾你聽落後，話俾你聽喺度夢想，其實係唔好受嘅，哈哈。最後被父母、弟兄、朋友出賣，點解？因為意見唔同，價值觀唔一樣，我哋唔肯、唔願意、唔敢去坐埋一齊傾翻清楚。唔明嘅講到明，唔理解嘅盡量去理解。我哋唔肯咁樣做。2019年社會嘅動盪，正正就係咁。所以唔好以為呢個世界係等天主去完結佢。呢個世界唔需要等天主，係我哋自己。呢個都係以上所有嘅，都係促成地球有一日會消失嘅原因，係我哋人類嘅所作所為嘅結果。人類，我哋嘅結局係咁樣，係由我哋選擇，要點樣係由我哋選擇。我哋和平咁完成任務，讓我哋喺呢個世間同呢個地球一齊和平咁完成我哋作為人、作為地球人嘅任務，抑或提前由我哋去摧毀我哋嘅屋企、
同埋我哋嘅社會，係我哋去決定。所以各位弟兄姊妹，當我哋講環保啊，當愛惜大自然嘅時候，唔係一種口號，而呢個係同我哋息息相關，同我哋嘅地球息息相關。我哋想呢個地球提前了結啦，定抑或我哋想珍惜佢？因為呢個係天主俾我哋嘅一份好好嘅禮物。啱啱新聞有報道過一位80後，一個香港人，佢最近得到全世界應該係環保嘅全世界10大傑出青年。而佢點咧？佢由好後生就好關心成個世界嗰個氣候變化同埋地球嘅變化。佢往後咁多年嚟，佢都擺咗好多心機喺度。佢喺採訪嘅時候，我唔記得咗個名。佢話：我每一次翻嚟地球，我一定要去學校話俾啲小朋友聽，話俾啲學生聽。即係冰天雪地係點樣嘅一回事啊！咁呢個就係俾我哋睇到，其實就算我哋現實唔係咁理想，但係始終仲係有啲人係好關心嘅。佢哋就係我哋今日嘅21世嘅先知，同埋都係聖者嚟。所以面對咁嚴峻嘅挑戰，好似剛才耶穌所講嘅，又騙子啦，一陣間又大自然嘅兇兆啦，又戰爭啦，等等啦，又俾你最親嘅人出賣啦，等等嘅時候，我哋可以做啲咩嘢？耶穌都俾咗我哋有嘅提醒，有2個不要同埋1個要，2個不要，1個要。第一個不要就係不要驚慌。耶穌話唔使驚，就算發生晒所有呢啲事，如果你係信靠佢，呢啲事必然會發生。但係你哋連頭上一根頭髮都唔會失落。天主保住我哋，天主睇住我哋，所以唔好驚慌，因為你一驚咧，可能你就失分寸。你有時會採用咗一啲可能極端嘅方法去避免呢啲事情嘅發生，係咪啊？有騙子嘅時候，我哋可能我哋唔用一個清醒嘅頭腦去分辨呢啲騙子定已經話唔係騙子。我哋可能一覺得佢係唔真實咧，我哋用一種好激烈、好唔恰當嘅方式嚟到去否定對方。咁我覺得呢個都係驚慌嘅原因。第二，不要事先考量點樣面對。天主會喺適當嘅時候賜俾你適當嘅智慧同埋勇氣，所以要鎮定嚇。其實我諗幾時世界末日呢？第一，我哋唔係好知道，可能好快，可能仲有好耐時間。最緊要嘅就係我哋每一日管好自己嘅生活，做好我哋認為正確嘅事。呢個就係耶穌所邀請我哋個個人都要做嘅。你哋要堅忍到底，就可以保存你嘅靈魂。好好地做人，好好地做每一日嘅生活。對得住天地良心。幾時末日咪幾時末日咯？呢個末日有時係我哋個別嘅末日，即係忽然間卜一聲死咗，呢個都係我嘅末日。忽然間呢個地球忽然間即係爆炸，都係末日。不過如果我哋好好地活好每一天，讓每一天都成為一份祝福，對別人嘅祝福，對上主嘅感恩，同埋對於呢個地球嘅欣賞，咁幾時完咪幾時完咯。所以唔使擔心，唔使咁太過。同埋能夠咁呢，我哋會喺冇希望中仍然能夠對主懷住希望。
如果我哋成日都睇住呢個世界所有嘅不是咧，我哋其實好容易失望，好容易絕望，好容易會問：我繼續留喺度做乜？有咩意思？但係如果我哋喺冇希望裏邊，好少希望裏邊，仍然對住上主有呢份嘅有呢份嘅信賴咧，咁我哋就有能力去度一個喺唔理想嘅環境裏邊一個理想啲嘅生活。請記得，我都唔止一次同大家提過一句，我好年輕嘅時候睇一本小說叫做《冰點》咧嘅一句說話，佢話烏雲上永遠有一個明媚嘅太陽。烏雲蓋頂，我哋個個都唔想嘅，但係烏雲上永遠有一個明媚嘅太陽。讓我哋都一齊祈禱，求天主賜俾我哋一份好難得嘅智慧。主啊，賜俾我哋平安，去接受嗰啲我哋唔能夠改變嘅事。主啊，請賜俾我勇氣去改變嗰啲我能夠改變嘅事。但主啊，更請你賜俾我智慧，懂得分辨出乜嘢係可以改變嘅，乜嘢係唔可以改變嘅。阿們，天主保佑大家。